Hello，大家好。嗱，今日開季前最後一條片啦。咁啊，禮拜六嘅晚上7點半呢，就會係正式英超曼聯嘅開季噶啦。嗱，呢條片呢，本來應該早啲就拍好嘅。咁啊，我本身應該係你哋亞洲觀眾嘅琴日呢就搞掂。但係因為夫人同我打網球嘅時候呢，無啦啦真係無啦啦嘅，突然間扭傷咗。嗱，嗰下佢都真係有啲似孟治咁，唔知點解無啦啦咧就隻腳就突然間好痛啊！唔係做緊啲咩特別嘅動作嘅，咁所以真係傷嗰啲嘢咧話嚟就嚟啦。咁啊，我就要睇住佢啦，即係佢又完全行唔到嘅，咁啊，所以就即係唔係好做到嘢。咁啊，而家咧先係即係開個夜車咁樣。嗱，咁啊呢條片首先我哋當然係要講我哋嘅升班馬嘅對手侯城啦。嗱，咁啊佢哋10年闊別呢個英超翻嚟啦，咁啊當然即係呢場波對我哋嚟講亦都好重要，對佢哋嚟講亦都好重要，係嘛？咁啊我哋要即係要小心應付嘅。咁但係暫時對佢哋嚟講，即係我嘅熟悉程度就好低嘅，因為啲季前賽我係冇睇過啦。咁啊數據上喺英冠呢，其實亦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參考。咁佢哋啲球員呢，名氣亦都唔係好大嘅，真係如果喺英超見過呢，一隻手都可能數得晒嘅。咁啊，所以真係我盡量從佢哋嘅陣容啊、班底啊，係咪或者嗰啲財力啊，就去分析下啦，係嘛，即係都要了解一下對手嘅情況。咁另外今日咧重點仍然都會放翻喺轉會嘅，因為除咗曼聯咧，各大強隊英超為主啦，即係其他聯賽嗰啲我哋就唔係好理噶啦，同我哋有關嘅。都有大動作咁滯嗱，即係上邊我相信今年都爭崩頭噶啦，我唔知今年會逼幾啊，即係可以逼7、逼8、逼9都可能有機會，對都有動靜係嘛？咁我哋亦都要真係大家都要睇住大家嘅係嘛？咁啊，所以今日我哋重點可能都會比較多嘅篇幅咧，就係集中翻去轉會咁啊，最後一次係嘛，就可以即係專注之後咧。比賽一多呢，咁我哋就會講翻比賽係嘛？咁啊，我哋逐樣同大家慢慢講啦。首先，曼聯球員，我哋而家啲球員狀態呢，嗱，上場波之後呢幾日嘅操練，我盡量都留意住佢哋嘅情況嘅。咁啊，有一日呢，其實有少少叫做 open 俾大家睇嘅，咁網上有得睇呢，睇落個氣氛冇乜大嘅影響嘅，所有球員呢，都仲係即係同之前差唔多，都係笑住踢咁樣啦，係嘛？咁啊，更衣室應該冇咩大問題。即係如果大家話即係福哥翻到嚟會唔會就係崩呢？冇嘅，睇落去 OK 嘅，係嘛？咁啊有冇人翻嚟呢？有，不過就唔係孟治嗱，孟治我真係一路及住有冇佢呢？係冇㗎喎。嗱，呢個球員真係我嗰時一聽到佢係咪話 precaution， 我已經即刻話佢。precaution 就唔可靠，係咪？其他人嘅 precaution 咧，通常 pre 完之後下場就出得㗎啦，係嘛？即係因為就係未有事，然後就先換走佢就叫保守治療師，係咪？唔好俾佢更加傷。咁通常都得嘅，佢係永遠都唔得嘅。一 precaution 就唔知幾耐唔踢得㗎啦，係嘛？嗱，而家一場。第二場都應該都唔使踢㗎啦，即係卡域克話佢大機會講唔切呢，就即係講唔切，係咪？因為卡域克永遠講嘢都係嗰種英式嘅味道嘅，係咪？話未必得就即係唔得，係咪？話有機會得就即係有少少機會得，係咪？話大機會得就即係有可能得，係咪？即係呢啲大家要即係自己睇住。我覺得曼治應該都唔係好使預佢㗎啦，係嘛？咁啊，石斯高同埋達奴呢。就係好消息啦，係嘛啦，即係石斯高成個季前賽其實完全冇見過佢嘅，係嘛？咁啊，而家翻咗大隊操啦，嗱，見到佢嘅啦，達魯亦都翻咗去啦，咁起碼有兩個龍門先啦，係嘛？即係阿 Lemons 雖然而家好地地嘅，咁但係你唔知係咪？好似夫人咁無啦啦係嘛，行兩步咁樣就拗柴係嘛？咁啊龍門都可以㗎，即係練波俾人射中一下隻手指咬一咬咁就可以話骨折嘅啦，係嘛？而家希頓都唔踢得嘅，如果達盧都唔得呢，其實我哋個龍門位置係非常之恐怖，係嘛？咁但係而家翻嚟啦，石斯高都係啦，咁啊以佢嘅勤力嘅性格呢，其實我就唔係話太擔心嘅，應該狀態都可以 pick up 得好快，係嘛？咁就佢
第一場應該點都唔會打正選㗎啦。咁但係之後咧，應該後備都慢慢可以踢得翻嘅。咁最後就長期傷病嘅迪列特啦。嗱，上年做手術係嘛，到而家3-4個月㗎啦，手術完都，我相信都差唔多㗎啦。嗱，卡域克咧就話佢未 ready 嘅，即係呢一場波就唔使預佢住。但係翻咗去大隊操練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步，係嘛？迪列特咧就上年冇呢個做手術咧，係完全冇翻過大隊嘅。咁做完手術啦，係嘛？係咪終於得咧？咁我真係即係希望佢呢次唔好再有啲咩 setback 啦，係嘛？即係如果再 setback 咧，就已經係講緊半年以上冇踢過波。咁真係我覺得如果手術都搞唔掂，即係呢個球員可能就變咗宗師咁樣噶啦，即係要搞到完約，甚至係要原地退役都唔出奇，係嘛？咁啊，睇落佢咧就未收身嘅，塊面啊脹卜卜咁樣嘅，個身咧都係啲肌肉線條就稍為略嫌透得滯嘅，即係應該都仲要一段時間咧先翻到佢本人嘅巔峰嘅。咁啊，所以就我相信都應該我會預計如無必要咧就唔會用佢住嘅，即係可能會去到10月嘅時候，因為9月去到20零號冇比賽噶啦，咁就去到10月幾號甚至10月10號咧先有比賽嘅，咁到時先會見得翻迪列特咧係打正選係嘛，即係或者出場都唔係咁有機會，始終佢係中堅係嘛。咁啊而家就我哋其實爭緊都唔係好多咧，爭3個球員啊，爭孟治、爭烏加迪同埋迪列特係嘛，咁其他球員都基本上可以話係 full team 啊。咁啊而家暫時呢個月就單線作戰咧冇乜問題嘅，即係爭緊3個球員，有好多隊都有噶啦，係嘛，隊隊都會或多或少有啲傷病。咁所以我覺得季初冇咩藉口話打得差，特別呢3場波嘅難度係比較低嘅，係嘛，即係打升班馬為主係嘛。咁但係卡域克咧，俾記者問到佢嗱呢3場咁容易踢，你點睇啊？係嘛，佢都係嚴陣以待啊，即係一句都唔敢講話有信心啊成啊，佢都係話呢啲情況咧好容易瀨嘢嘅，即係當然英文佢係用英文咁講啦，係嘛，即係就小心。係嘛？我哋要提高個警覺性，係咪容易？但係你瀨嘢咧就仲大鑊，係嘛？即係個壓力係會更加大。嗱咁啊，跟住就先去一去轉會嘅市場先啊，即係最尾我先會講翻後程嗰陣時會再講翻場波。英超隊隊都開始即係急㗎啦，我覺得有人賣人，有人買人，係咪？有啲就又買又賣啦，就好繁忙啊！曼聯亦都有啲消息啦，叫做係嘛咁啊嗱。首先我覺得最震撼嘅就係熱刺啦，熱刺而家傳話想8500萬英鎊收購曼城嘅沙雲奴嗱。沙雲奴咧有潛質嘅，但係咧我自己覺得佢始終真係曼城上年都係一個都7-8成嘅後備啦，即係上年亦都有啲傷咁樣啦。係嘛？8500係我覺得真係好浮誇嘅呢個價錢，今年呢個轉會市場咧，簡直令人係難以適應，係嘛？即係嗱，上星期熱刺我話佢哋賣人賣得平，係嘛？賣隊長嘅羅美路，再加埋呢個英軍嘅左閘右閘史賓斯，係嘛？加埋咧就都係得呢筆數都唔夠嘅，係嘛？即係加埋都係咯6-7千萬。咁但係賣得咁急又唔賣得貴呢，真係好明顯係想搏落去啲重要嘅收購。沙雲奴呢，似乎真係第一個啦，即係8500萬，我覺得貴到好恐怖。因為上年我哋講緊麥保姆啊、古拿嗰啲，真係英超其實 proven 喺即係中下游球隊，你能夠打到有好嘅數據，主力核心係嘛都係6-7千萬，大家都覺得有啲貴啊，係咪呢個曼城嘅後備？係咪真係值呢個價呢？我自己真係好懷疑啊，係嘛？即係因為佢係有潛質，但係我認為都未必勁得過車路士嘅艾斯特維奧嘅，係嘛？但係艾斯特維奧車仔唔係呢啲價噶嘛，係咪？即係簽翻嚟，我真係認為係熱刺有啲急，係嘛？即係佢都係好想去證明自己。嗱，而家有傳話佢哋想要埋馬莫殊嘅，係嘛？即係如果真係咁樣雙重前線嘅簽約呢，係一個重大嘅 statement， 就係佢哋好急於宣佈自己重返翻一個列強，係嘛？佢哋變翻強隊，今年佢哋搏晒老命噶啦，
係嘛？可以免簽嘅球員一早免簽咗，唔可以嘅係咪中堅想走嘅佢哋唔留係嘛？咁然後就換血係嘛？閘位盡量用免簽嚟代翻，中場買咗2個最貴咁滯啦，係嘛？第二、第三季嘅中場啦，今年咁啊，跟住就前線又嚟大收購，即係今年隨時計埋條數，佢哋使嘅錢呢，即係唔係 net 嘅話係嘛？即係可能用咗4億以上收購球員都唔出奇係嘛？即係熱刺你真係要小心啊！曼聯你不進則退係咪？追上嚟係可以好快。咁另一邊廂就當然唔單止曼聯要小心啦，嗱利物浦都要小心。而家玩佢哋接近3000萬磅呢，就賣走佢哋嘅青訓產品居迪斯宗斯。嗱呢個賣人呢，我就身邊冇幾多利物浦球迷嘅。我嘗試去即係如果我諗曼聯係咪居迪斯宗斯係曼聯嘅球員？咁佢踢輪換能力唔係話好頂級，但係即係叫做可以做個合格嘅輪換，有啲經驗係咪？打到中場又打到右閘。咁以利物浦而家嘅班底嚟講咧，呢個球員真係其實係唔係好賣得嘅，我覺得係咪？即係呢個就始終我認為都係球員嘅意願咧係主導咗呢個轉換。因為而家啲消息就係話居迪斯宗斯係唔想續約嘅，佢剩翻1年合約，咁利物浦冇得揀，咁就唯有就賣走佢，係嘛？咁就佢亦都話有強烈嘅要求係想去國際米蘭，咁就唔係好知點解佢咁想走，係咪待遇啊定係咩啊？各方面定係同教練唔係好夾，係嘛？伊拉奧拿咪唔係好中意佢嘅，諸如此類嗰啲啦，咁就但係冇辦法，係嘛？咁就嗱，你見到利物浦咧。本來真係中場都好薄，你打嚟打去其實就係麥亞里士打加分貝治，然後後備就係佢同埋即係上年傷咗嘅遠藤航噶啦。咁遠藤航傷完世界盃都踢唔到，又老1歲，33係嘛？即係可能下年臨完季係咪？我唔記得佢幾月生日，34都嚟。咁真係唔得噶喎，麥亞里士打其實都喺球會都係殘殘地咁樣，加分貝治又唔知係咪真係勁，因為佢就好咗1-2年啫，係咪會唔會冇咗阿尼斯洛又炸翻？係嘛？咁而家頂替嘅傳緊都係用青年軍嘅 Leoni， 係嘛？咁呢個就唔係買翻嚟嗰個，呢個係幾年前喺里城嘅青年軍夾過去利物浦嘅青年軍嘅球員。相傳佢熱身賽睇得幾好啦，即係呢個我都係聽翻嚟，因為冇乜睇利物浦嘅熱身賽。但係咁樣係咪真係得呢？係咪利物浦？咁啊，而家佢哋其實天殘地缺嘅，係咪連右翼其實沙拿走埋呢，一個正職嘅右翼都冇啊！我見佢哋熱身賽都係即係擺阿里奧仔、加普，即係2個都係左翼嚟啊，咁但係擺晒出嚟啦。咁然後中鋒有伊薩頂住咁樣，艾基迪基又未復出得嘅，其實真係非常之唔係呢個4線作戰嘅班底。咁就唔知道佢哋究竟想點啦，係嘛？咁嗱，另外一個嘅重要簽約喺英超呢，就係干沙啦。嗱，佢哋5100萬磅就去亞仙奴，維拉又買一個啊，維拉今年賣咗好多主力，而家相傳就連大馬天都即係應該係想賣走佢，但係未有人要。係嘛？咁因為佢籠就簽咗翻嚟噶啦，但係就即係本身嘅大哥就未賣得走。咁就先講干沙。本身阿仙奴傳呢係用類似咁上下嘅價錢係想買昆沙嘅。咁但係因為似乎係被利華古遜拒絕咗，唔肯賣。咁啊嚟到都8月21號啦，唔好搞啦。咁就將即係呢個目標就轉咗落去干沙度。咁呢2個球員其實我覺得有一定程度嘅類似嘅，就係2個都係中堅，但係又打得右閘。咁干沙就技術好啲啦，殺上去好啲啦。咁但係就唔係我講昆沙嘅技術好啲，向前用波殺上去好啲。干沙就可能落腳好啲啩，係嘛？即係呢個我唔覺得話，即係干沙係一個好突出嘅防守球員，佢咩都有啲。係嘛，即係乜嘢都唔係太差，咁但係又唔係太好，咁就叫做都係有經驗咁啦。咁啊年紀都唔細噶啦，27、28歲，係嘛？咁但係叫做補咗沙利巴嘅傷病啦，係嘛？即係沙利巴唔知幾時先出得翻嘅。
類似阿迪列特嗰啲咁嘅即係疲勞嘅受傷，咁就亦都可以補一補右閘啦，係咪？右閘其實就用賓偉治上年都舐過嘢啦，咁但係就冇影響到個冠軍嘅啫，係嘛？咁啊，干沙都唔係話一個唔合理嘅簽約嚟嘅，我覺得合理嘅，咁只係可能即係唔係太中意嘅。如果有啲聲音，我見到啲阿仙奴球迷話太老，係嘛？咁但係你會見到阿仙奴今年3筆重要嘅簽約，索利斯係最後生嗰個，兩個其餘嘅班奴、古馬雷斯同埋干沙都係成熟球員，都係嗰啲年紀，係嘛？反而我覺得呢係阿仙奴其實係有個統治嘅野心喺度，係嘛？如果佢哋贏完個冠軍，跟住都係計住盤數，係咁買年輕球員翻嚟換血頂住 drop 翻落去，上唔上得翻呢？其實冇人知嘅，係咪？你趁住呢個亂世，而家隊隊都亂七八糟嘅，阿仙奴用最穩陣嘅收購，贏多年，係嘛？其實個王朝就可能去咗阿仙奴嗰度，係嘛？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用意係，我覺得冇乜得可以質疑啊！即係你咁樣買呢，你好難有人同佢鬥到喎，係嘛？即係仲可能會繼續買，係嘛？即係之前你知佢仲有錢啊，雲尼斯奧斯嗰啲錢都未用嘅，係嘛？即係亦都好多貨喺手可以賣，賣完又有錢，係嘛？仲可能會仲有重要嘅收購，咁所以阿仙奴都係今年冇乜得爭議嘅第一嘅冠軍嘅熱門㗎啦，連續2年我都係咁講，係嘛？上年我係第一次話佢係第一熱門嘅，今年我都係暫時都係繼續都係認為係佢哋。咁啊，賣俾佢嘅阿士東維拉呢，幾乎180度相反。嗱，呢隊都係其實呢幾年好成功嘅一隊英超球隊啦，穩守3、4、5位冇甩過。咁啊，放咗好多成熟球員喎，係咪？呢段時間咧諗到嘅，即係有我哋泰利文斯啦，有羅渣士啦，係嘛？咁啊，可能之後有大馬天啦，而家干沙又走啦，其實都係呢幾年嘅即係好重要嘅球員走晒。入翻嚟嗰啲咧，全部後生嘅，係嘛？鈴木彩艷日本隊嘅正選，老加尼馬體會嘅23、4歲嘅閘位左閘，咁啊，然後再加埋之前簽咗4個球員，譬如馬贊比啦，係嘛？咁啊，祖奧高美斯啦，係嘛？借翻嚟即係借完再買嘅加拿祖啦，咁其實個個都係21、2、3、4、5歲。好後生嘅，咁啊維拉就把握住呢個機會，即係臨老之前啲球員就清咗佢咧，換翻筆錢嚟換血，係咪？即係始終佢哋嘅財政唔係太好，唯有係咁做，係嘛？但係咁樣做咧，其實對於艾美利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困難嘅，即係打機嚟講嘅 save 就係好難打嘅一個 scenario。如果佢今屆咁樣換完血啊，又入翻歐聯，佢都仲可以打得好成功。穩住咗個前4、前5再入歐聯呢，咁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頂級嘅教練嚟嘅，即係呢個變通係嘛，即係重新嚟過嘅能力咁高呢，唔係有幾多個教練做到啊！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即係睇下艾美利啦，呢一季維拉唔知佢哋會點啊！咁而家最急嘅就唔係佢哋，維拉都已經換得七七八八啦，佢哋收翻嚟嘅錢亦都使咗，係嘛？咁啊，可能仲有少少啦，再簽多1個半個，其實佢哋都人都夠嘅。最急除咗曼聯，可能係我哋嘅鄰居曼城，係嘛？你冇諗過曼城有咁嘅一日，因為曼城從來都係非常之有財力，係嘛 ？planning 亦都相當之係即係早一步會搞掂晒，係嘛？咁但係呢2年開始，曼城轉咗啲高層之後呢，我覺得佢哋係混亂咗好多。可能都係哥帥走嘅其實原因之一嚟，係嘛？社區盾呢，俾阿仙奴3球擊敗，雖然數據上唔係爭好遠，但係其實有睇場波都會發現，其實都即係阿仙奴係幾輕鬆，係嘛？安達臣重金收購，但係套戰術呢，你係睇到未安排好嘅，係咪？唔係好知道點樣用佢，就反而用個可能老將嚟拖後。安達臣走去喺前邊，係咪啲側線嘅位置做傳中啊？跑動佢又唔係好舒服啊，條邊又冇乜位。呢個 timing 嚟講咧，曼城有啲太慢啦個進度，係咪？可能真係世界盃咧冇機會喺季前賽度夾，係嘛？咁就而家洛迪又走咗啦，
係嘛？咁啊，定海神針呢幾年其實最重要就係洛迪嘅，有佢冇佢係兩隊波係人都睇到噶啦。而家以後都唔會再有。同時佢哋亦都走咗幾個老將啦，艾基啊、阿簡治嗰啲走晒。咁而家啲輪換球員又俾人搶喎啦，尼高干沙利斯、紐卡素搶緊，馬莫殊、沙維奧係咪熱刺瘋狂追求緊？你真係其實唔賣得嘅。曼城而家你睇個兵員咧，佢哋而家連基亞利殊都收翻佢自己用緊，熱身賽有用，跟住就社區盾亦都有出場，係嘛？即係佢哋係好混亂，又我唔知講好無奈定係好頻撲，係嘛？即係呢隊曼城係我好唔熟悉嘅一隊曼城。錢佢哋肯定有嘅，肯定有。但係個時間做唔做到呢？係嘛？8月21號啦，係咪仲要繼續去追安素呢？係咪車仔定咗條 deadline？你過咗，佢係咪真係同你傾？冇人知。係咪艾朗素俾人問佢唔答啊？佢淨係喺度打太極，同你講佢表現好好啊，訓練好盡力啊，係嘛？唔知道最後會點，但係你真係可能會屈到8月30號你先傾到，係嘛？車仔個條件一定係我簽到替補人選先會放，咁佢又簽唔簽到呢？係嘛？即係呢10日係真係非常非常之難處理。咁而家已經傳曼城係去到考慮同曼聯之前一模一樣嘅中場人選，就係文奴高尼啦，又問呢個班尼茅夫關於亞歷斯史葛啦，一模一樣嘅，你就可以知道曼城而家有幾急啦，係嘛？即係但係呢啲球員帶唔帶到洛迪呢？冇可能啊，真係唔係嗰皮，係嘛？咁啊，然後又傳而家沙維奧佢哋應該會賣，但係賣完呢都係買翻啲巴甲彭美拉斯嘅球員去頂，即係一如當日沙維奧嚟。係嘛？咁但係當日沙維奧嚟嘅時候，曼城嘅陣容仲有好多老大哥可以帶一帶啊！但係而家你嚟冇㗎喎，你帶嗰個就係道古㗎咯喎，係咪？即係斯曼游同道古帶唔帶得起咧？跟住其他嗰啲卓基其實自己都好後生，係嘛？即係所以就係其實有啲斷層嘅曼城嘅領導力咁樣落去，我覺得好難同阿仙奴爭，係嘛？即係換埋教練。百廢待興係嘛？即係正選又好，板凳又好，其實個比較都係好差距係好大下嘅。咁啊，到曼聯啦嗱，大家最關心，亦都應該大部分球迷都會知嘅，就係突然間又變翻巴利巴喎，即係個轉會嘅目標由呢個最高公信力嘅記者 David Ornstein 係報嘅。嗱，咁啊，大家即刻就話，簽到咯，係嘛？即係好開心啦，係嘛？即係呢個唔記得晒啦。之前嘅即係唔開心嘅嘢係咁噶啦，係嘛？即係曼聯嘅轉會，我哋好容易被氹嘅啊！但係魔鬼在細節，係咪？呢個嘅消息咧，阿 David 哥佢其實寫得好模棱兩可嘅，佢就係話曼聯有興趣巴利巴重返呢個目標，就準備出價6000萬加500萬 add-ons。但佢又冇講明係 accept 啊定係唔 accept，淨係話呢個價呢就唔到白禮頓嘅心目中嘅要價。咁即係點呢？即係其實呢個報道只係話可以確實嘅就係曼聯個興趣翻去佢度嘅啫，係咪簽唔簽到呢？真係唔知喎，係嘛？幾多錢亦都唔知喎，只係話曼聯想出呢個價啫喎，係嘛？冇話到白禮頓係呢個價係 OK 喎。嗱，我搞唔清呢個消息究竟係邊個放俾佢嘅，佢獨家嘅，咁啊 Athletic 咁就曼聯放風出嚟安撫下啲球迷啊，定係球員 agent 放風出嚟逼宮白禮頓咧？係咪即係知道都機會係最後一個啦？再唔走嘅話，曼聯應該都會買其他中場啊，巴利巴，我哋個中場重建完成4個新嘅，係咪加3個新嘅加個文奴？巴利巴幾難先攝到入嚟呢？咪可能已經係要幾年後嘅事情咁就盡地一鋪，2個可能性都有。咁就睇翻佢喺白禮頓就冇隨隊乜滯嘅。咁啊呢兩日亦都有一場喺歐協杯嘅外圍賽呢，佢亦都冇隨隊，但係佢本人係有啲輕傷嘅，即係喺上個月嘅時候就話佢係熱身賽嘅期間係整傷咗啲咁，所以冇隨隊就冇意義嘅，因為佢有傷。咁啊睇唔到究竟會點，
咁然後就 CEO 有講過少少嘢，但係都係模棱兩可啦嚇，即係都係唔知會點。咁同時白禮頓亦都有另一個球員文達咧係被利物浦追求緊嘅。咁啲報道就話利物浦5000萬嘅收購報價係被拒絕嘅。嗱，咁兩個球員其實好近嘅，一個就3000萬磅由紐卡素加盟，一個咧就2500萬磅由法甲嘅里爾加盟。兩個都係22歲，係嘛？一個就上年嚟嘅，一個就一個2年前，一個3年前咗緊啦，係嘛？即係都係白禮頓一貫嘅做法，就係呢啲價位簽啲有潛質嘅球員，然後轉賣高價，係嘛？咁啊22-23歲就係佢哋嘅收成期嘅啦，每一次都係咁樣嘅，23-24歲都好少會落空。咁文達喺網上估價網站就4500萬歐，巴利巴就5500萬歐。咁5000萬磅簽唔到文達呢？咁如果你就咁對嘅話，其實6000萬磅都應該冇可能會放巴利巴，再加巴利巴呢，其實里爾係有15% 嘅 sell on clause 嘅，即係話白禮頓仲要分15% 俾里爾啊，文達係冇嘅。咁樣其實幾複雜啊！即係白禮頓，如果你賣6000萬呢，佢之前仲有啲 add on 即係可能加埋都成3000萬磅，佢冇乜錢執嘅啫。咁以白禮頓嗰種做生意嘅角度嚟講咧，又好似唔係好吸引，咪60+5，我覺得有啲難講咯，係嘛？即係呢個可能仲要加啲都唔出奇。咁唯一一個好嘅消息就係話紐卡素之前就係即係10日8日前又話衝出嚟搶個巴利巴嘅。咁就可能佢哋同白禮頓傾好咗，俾曼聯有機可乘都唔出奇，係嘛？咁就係咁上下話啲價，紐卡素係傾到6000、6500咁上下，所以曼聯就唔知邊度收到風，可能 agent 同佢講喂，有人幫你出咗啦 ，accept 咗啦，係嘛？咁就通水俾曼聯，都唔出奇。咁就簽唔簽到咧？我覺得應該係簽到嘅。如果你放風放到咁行，你最尾簽唔到咧？又另一個公關災難，我覺得曼聯高層，你唔知係咪佢自己放啦？但係你既然呢個風險出咗嚟咧，佢哋冇得收翻嘅，冇得收翻啊！即係最尾你又如果話白禮頓7000萬加500萬 add-ons， 你唔肯，跟住又話貴又走我真係唔知到時曼聯球迷圈入邊會發生咩事。咁我對呢個球員呢，我暫時都係維持翻上年原判，即係上年話想簽佢嘅時候，我都係話我一般嘅啫。我唔係特別識欣賞呢種球員嘅，即係佢係好高能量嘅一個球員，好有腳法嘅一個球員，扭波嘅腳法，但係俾波大局觀，即係我對中場嘅嗰種定義呢，佢係真係唔係好好嘅。咁但係又正如我上條片所講咧，有簽約就一定好過冇簽約嘅，我已經唔係好揀擇噶啦，即係同埋就係只要佢着起曼聯波衫，我就會撐佢啦，係咪？只能夠希望就係高層賭鋪大嘅賭贏，賭贏佢變成卡斯道嘅，唔好講100%， 80%卡斯道咁都 OK， 係咪？即係6-7千萬。你睇下而家個轉會市場算睇下啲咩，係咪？其實只係一個中價嘅球員啦，已經唔係貴嘅，係咪？即係貴嘅球員，而家你冇8000、9000，你都唔好意思話自己貴，係嘛？咁所以真係咁上下啦。你如果覺得佢貴，你要怪個市場啦。沙維奧都8500啦，係嘛？咁左閘又點呢？左閘就史基利可以收晒個希望噶啦，完全收得高。因為阿迪達自己親口出嚟話100% 佢會留隊嘅。阿迪達係即係話阿迪達想要佢嘅，史基利又想留，咁冇啦，係嘛？即係冇人挑戰到阿迪達嘅權威嘅阿仙奴。咁路易斯荷爾又點呢？前2日又傳啲消息出嚟話，好似有啲進展，有機會，但係而家今日又潑冷水，話佢又同緊紐卡素傾緊續約，係嘛？會唔會紐卡素都反正賣晒喺大佬啦？會唔會俾個副隊長佢做咧？係嘛？嗱，而家正隊長應該俾咗 Dan Burn 嘅，咁但係 Dan Burn 都唔踢得幾耐啦。會唔會話即係視佢為下一代嘅建隊核心咧？係因為路易斯荷爾本人本身都即係對紐卡素好似都幾忠誠咁樣嘅本身啊。
咁就可能而家少少鬧下脾氣，咁但係你俾高啲待遇佢加人工啊，係咪俾啲副隊長隊長嗰啲願景佢，可能佢 OK 都唔出奇。咁因為巴利巴嘅傳聞，我相信曼聯高層係決定兩個位都簽㗎啦，即係擘開兩個 budget，兩邊都簽。咁就左閘冇乜必要再話一定要即係兼踢到中場嗰樣嘢，係咪？之前即係話可能買一個算噶嘛，即係一個人可以打兩個位咁頂晒兩個。咁而家我相信就唔需要。咁反而如果你唔使頂中場呢，我係覺得會唔會考慮係要買啲左閘可以頂中堅呢？係嘛？如果你頂中堅呢，沙連拿斯係頂到中堅嘅，因為佢係兩邊都有踢嘅啊。咁啊，中堅左閘都係佢天然嘅位置，就唔係替攻啦。佢兩個位都真係踢得嘅。如果除咗佢呢，又好似真係冇乜啊，即係可能已經係車仔嘅客途咁，但係人哋唔會賣俾你啦，係嘛？即係唔係好多球員可以咯。咁就今日亦都有新嘅傳聞係話就接觸巴塞嘅巴迪嘅。嗱，呢個巴迪咧就一路都冇乜傳㗎，咁就但係有啲報道揾翻就話佢講過離開巴塞係想踢曼聯啊，諸如此類啊，可能有啲好感啦。咁但係接觸啫，係嘛？唔知道係想唔想走嘅，因為巴迪喺巴塞其實佢冇乜需要離開啊，係嘛？即係佢話萬一離開嘅時候先可能會揀曼聯啫，但係唔離開就冇呢支歌仔唱啊，我覺得唔會乜滯嘅。咁啊，唯一問題佢如果佢肯嚟嘅好嘅，咁就唯一就係傷病比較多啦，即係呢個球員都係即係唔係咁襟踢嘅，咁但係能力就高嘅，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現代技術進攻型嘅閘位嘅啦，咁啊可能就冇咁硬淨，防守唔算特別好咁解，咁就唔知道，咁但係轉會咧就算而家簽開呢都趕唔切嘅啦，咁所以我哋都係聽住先，咁啊顧好後程嘅第一場波先，係嘛？我哋對手了解一下，10年終於翻到英超，係咪？中間唔係淨係英冠度打躉落過英甲嘅，艱難嘅，即係可以破產嘅，係咪？即係一隊英超球隊碌落去，一路碌到落去英乙，甚至破埋產呢，都唔係未試過。樸茨茅夫我都唔知而家仲喺邊。係嘛？打嚟打去，佢就唔止10年添啦。但係佢哋做得到，關鍵在於有新老細啊！2022年呢，由一個土耳其媒體公司收購咗佢哋。咁我 check 過佢哋盤數，財力唔大嘅。佢老闆大概都真係即係，如果以有錢佬嚟講，佢係一個窮人嚟嘅，因為佢得大概2-3億嘅美金嘅身家嘅啫，2-3億美金。好少啊，即係可能10幾20億嘅港紙，1-2億英鎊，哇！真係好少，係嘛？即係呢個係如果放英超嘅 category 嚟講係好窮。咁你唔使 expect 佢會泵到水入去，係嘛？即係1-2億英鎊，你簽2個球員都完咗噶啦，係嘛？只能夠靠翻球會自己財力嘅啫。咁就但係佢好就好在咧，點解幫到後程？因為佢係同費倫巴治嘅關係好好嘅，即係曾經坐過費倫巴治嘅董事。咁亦都即係佢本身亦都係土耳其嘅媒體啊，咁佢亦都係嗰度嘅即係自己嘅我唔想講到好粗俗咁樣陀地咁樣，咪即係總之土耳其有勢力嘅人啦。咁啊呢幾年其實係好快㗎啦，即係一嚟由英冠嘅第19，由英甲翻上英冠，啱啱好護到級，再到升班。4年唔係一個耐嘅時間嚟嘅，好多球隊4年以上都做唔到。咁就一直佢見到佢呢幾年都係不斷由土超增兵，咁啊有免簽有成，即係相信都係靠啲人物咧就好低成本咧就揾到班英冠能夠玩得轉嘅球員，係嘛？咁就你土超踢英冠冇問題嘅，係嘛？即係特拉布宗啊、費倫巴治嗰啲球員踢英冠係啱啱好，係嘛？係好球員嚟嘅。但係嚟到英超咧，你唔能夠用呢個方法，因為土超踢英超係搞唔掂嘅。咁所以見到佢哋今年升咗班呢，冇再喺土超度簽人嘅。咁就亦都錢真係唔多。今年佢哋支出暫時淨支出得6200萬英鎊，放喺2026年呢嚿錢係一個球員嘅價錢嚟嘅，你就會知道有幾大鑊，係嘛？即係升班馬呢2年都係講緊係使1億2億呢，你先
1億都少啦，即係你唔使到2億，你基本上都唔使旨意留喺度啊。咁就仲要佢哋啲收購咧，喺我眼中係奇奇怪怪嘅，大部分都係外地聯賽，又西甲，又希臘，又美國，又德甲，又挪威，又蘇格蘭聯賽，又葡超，跟住又整個唔知即係不知名嘅球會咁樣嘅收購，一大堆其實彼此唔係好 synchronize 嘅球員呢，往績上都冇乜好嘅結果嘅。通常你都係要好似上年新特蘭好明確揾英超有經驗嘅大佬翻嚟坐陣，用佢做核心，係嘛？咁啊，然後一班有經驗有能力嘅可能老將帶住啲新仔又好，有活力嘅或者技術班底呢班呢，我睇唔到啲咩窿路啊，好雜嘅，即係大家五湖四海，好似啲武俠小説咧，你係呢個幫派嗰個幫派，係唔係好睇到有啲咩清晰嘅戰術嘅思路？咁佢哋嘅領隊啊查基洛域咧，就其實自己本人都未踢過英超或者未教過英超，上年咧就空降落去踢教英冠，就攞咗個第6。第6升到班咧都係啱啱好嘅，因為真係附加賽名額嘅最後一名嚟嘅。咁就靠住一個老油條啦，英國足球老油條麥伯尼咧就神射手，咁入咗18、19球波。咁呢個球員其實大家有睇過英超應該都知佢係邊個嘅啫。幾年前喺錫菲聯上英超嘅時候踢正選就入唔到咩波嘅，即係入2、3球入5、6球就好叻㗎啦。跟住就落翻英冠又即係打等，即係幾隊球隊轉嚟轉去都唔係好踢得好順。一上英超就入唔到波，一落英冠就即刻入到波，即係呢個就係典型嘅英冠級別嘅好前鋒。上英超呢，太慢啦，即係呢種前鋒應該今年上嚟都唔會有咩好大嘅進步。戰術上亦都見到佢哋簡單嘅4-2-3-1咁啊，都偏向斬下波咁樣啦。攻中用個基克字，列斯聯都即係完全升2-3次英超都唔用佢嘅，即係又係覺得佢係英冠球員嚟㗎。咁啊，而家升到上嚟應該都係佢做核心。加麥伯尼係咪兩個都係英冠好使好用，但係英超就略嫌唔夠班。咁亦都喺上年英冠冇話咩技術流噶，踢防反嘅 45.8% 嘅控球係嘛，咁就睇佢啲戰績咧都係即係唔係好穩定，話對強隊有時防守贏到咁啊，但係對弱隊咧或者對中下游球隊又成日都會輸嘅，咁所以就即係唔係好穩定嘅一隊波。我自己會覺得都幾可能係今屆最雞最弱嘅一隊波嚟嘅。我眼中遠遠不如高雲地利同葉士域治嘅呢兩隊，始終葉士域治咧升降機2次係嘛，即係嗰個錢係揾得多好多，佢哋個班底嘅厚度係好多 ready 好多。高雲地利就規模始終大過侯城，即係使嘅錢都多啲，教練亦都有英超經驗。係咪林柏特雖然衰過係嘛，但係起碼佢教過2次英超，亦都教過2次英冠都升到班啊。咁就佢先一手帶上嚟，差極有限係嘛。我覺得高雲地利有啲可能可以 keep 到喺英超。咁就曼聯，我會建議用最 ready 嘅球員，唔好論咩能力或者上年嘅表現啊，邊個係重要啲啊，邊個成，純粹論狀態。季前賽準備得最 ready、最能夠有體能嘅球員就放晒上去，因為質素上呢係一定夠嘅。後備我哋都夠㗎啦，呢場波質素唔會話差過對手嘅，只要有狀態就足夠。我係會建議用最上2場波最純嘅舒克斯加麥保姆，右邊用阿馬特，左邊用多古、山道士、泰利文斯，跟住蘇爾縱使佢上場睇得唔好，但係你冇人準備得比佢好啦，喺左閘係嘛，冇人有踢過添。麥佳亞，我會揀 Euro 嘅，因為 Euro 我覺得係輕微好過氣氛嘅喺季前賽。咁然後就達洛好過馬沙維、龍門 Lemons。我有信心呢套陣容可以攞到3分。咁啊，然後我認為呢場係要贏得唔單止3分，係要有說服力先得，係嘛？否則咧，如果你即係贏唔到就仲衰啦。你贏可能贏一球，靠個12碼或者靠個角球，其實係會被質疑啊，因為後城嘅實力大家都知道啊，咁你冇說服力嘅話，
連卡域克都會俾人質疑啊，所以我係希望佢哋 full power 呢場波有咁靚仔得咁靚仔，雖然作客係嘛係要做得好好先得。咁啊，到時直播見嘅咯，大家星期六晚上7點半，然後即係其實我哋呢場係第2場嚟嘅，當然你就要睇埋其他比賽啦，係嘛啦。咁啊，禮拜5嘅半夜就有亞仙奴率先開鑼，之後10場英超終於翻嚟啦。好嘛，咁啊，我哋26-27賽季祝大家睇得開心，希望曼聯踢得好，係嘛。咁啊，今日講到呢度，直播再見，拜拜。